大家好，我係如是我聞。咁話咗我哋上兩次講到呢個理想主義嘅問題啊，就話當一個國家又或者當一個政治運動俾理想主義沖昏頭腦嘅時候，佢哋往往都會喪失咗對於客觀現實嘅任何感覺。咁但係除咗政治同軍事呢啲範疇之外，我哋其實都可以由經濟嘅角度去理解呢個現象。就好似我哋今次要講嘅美國夢咁樣啦。咁呢個就表示如果一個人真係有才幹嘅話，佢都有機會喺美國實現呢個白手興家嘅理想。咁但係其實如果我哋真係睇下實際嘅數據嘅話咧，因為根本就係同現實不符。不過我哋姑且就撇除呢一點先，因為就算假設美國夢係真實存在咧，我哋都會發現佢其實係忽略咗一啲好重要嘅嘢。點解咁講呢？咁所以我哋就可以睇下一啲美國人自己嘅講法，即係好似阿德加·卡爾臣前排就訪問咗呢個愛荷華州州長候選人 Jack Lang 啊嘛。咁我覺得裡面都同我哋今次嘅主題幾有關。咁佢就話喺今日嘅美國咧，好多人都會接受咗一種我自己稱之為經濟思維嘅宗教，而家就好似係一種市場至上嘅原教旨主義。咁但係當我哋睇下我哋嘅祖先啊，同埋就係嗰啲開國嘅先賢嘅時候咧，因為根本就唔係佢哋所相信嘅嘢嚟。因為講到我哋嘅祖先咧，我哋都唔會覺得佢哋係為咗成為資本家先嚟到呢個美洲噶嘛。相反咧，佢哋就係嚟到呢度耕耘佢哋腳下嘅土地，即係好似呢啲佢哋所建立嘅教堂同埋社群咁樣啦。咁呢啲都係為咗傳承俾佢哋嘅後代咯。至於我哋今日呢種經濟思維嘅宗教咧，佢哋絕對就係唔贊成。如果唔係，佢哋都唔會支持關稅啦，係咪？咁同埋當你睇下當時各州嘅法律嘅時候咧，裏面都有好多係為咗捍衛呢個美德嘅。而點解佢哋要咁做咧？咁呢個就係因為佢哋都知道美國係一個基督教國家，而喺一個基督教國家裏面咧，政府就係有責任去做呢樣嘢。咁所以我哋喺呢度就可以簡單總結下啦，就係話當阿 Lang 講到呢個所謂美德嘅時候咧，佢所指嘅就係一種特定傳統嘅道德嚟。因為雖然基督教就將自己定位為一個普世性嘅宗教，不過我哋最後都係要結合特定嘅文化同歷史條件而存在嘅。咁所以呢個就唔係話任何人都可以隨便成為佢嘅一部分。而呢個當然就同呢個美國夢嘅理想完全唔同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前面就係阿 Lang 對於社會倫理嘅一啲睇法，而裡面嘅其中一個重點就係土地咯。咁啊，接住落嚟呢個例子都幾有趣，即係我有時候就會同一啲朋友講咧，就我哋喺愛荷華州嘅土地裏面咧，有1/4都係屬於啲所謂資產管理嘅公司。咁當然就要增加佢哋嘅物業稅啦，係咪？因為我哋都唔會希望鼓勵呢種做法噶嘛。而我得到嘅回應係咩？就係話呢個係社會主義同埋共產主義。咁但係呢個當然就係好荒謬嘅。因為只係證明咗自己已經被呢個芝加哥學派洗咗腦啫。如果我哋要追溯呢種經濟學思想嘅來源嘅話咧，我哋就會發現佢同列根時代嗰種市場嘅原教旨主義有好大嘅關係。咁當然呢個就唔係要否定列根其他好嘅嘢啦，不過佢正正就係呢種現象背後嘅主因啊嘛。而其實呢個又唔係真正嘅資本主義，因為呢個根本就係大企業嘅霸權主義嚟嘅。咁因為其實就算根據現代經濟學嗰啲開山祖嘅講法咧，自由貿易都未必係好嘢嚟嘅，因為前提就係你要以國家利益為優先咯。咁阿 Lang 喺呢度又舉咗呢個晶片嘅例子啊，就話原來今日全世界都咁重視嘅晶片咧，最初竟然係由一個愛荷華州人發明。咁但係時至今日咧，美國只係生產全世界10%嘅晶片啫，至於一啲比較高階嘅晶片咧，佢哋基本上都係生產唔到，而家就係自由貿易所帶嚟嘅結果。咁所以阿 Lang 繼續講啦，其實我成日都會問自己一個問題，就係我哋到底係由邊度開始行入咗一條歪路嘅？咁我曾經就參加一位女士嘅喪禮啦，而呢位女士同我嘅關係都幾好，佢個名就叫做 Becky Elder。咁佢生前嘅時候咧，佢就係一個嚟自肯薩斯州嘅農業工作者嚟，而除咗呢樣嘢之外咧，佢仲創辦咗唔止一間學校。如果用我自己嘅講法咧，佢好似係一個牧場嘅女兒啊，因為就係喺農場嗰度照顧你所創造出嚟嘅嘢。
咁佢個仔當時又讀咗一篇悼詞咯，而裡面有一個部分就係咁樣。到底有啲咩罪孽幾乎可以話係最常見嘅？答案就係遺忘啊！例如我哋來自咩地方啊，我哋嘅傳承啊，又或者係嗰啲真正重要嘅地方，咁呢啲都係我哋成日會遺忘嘅嘢嚟嘅。咁呢個好明顯就係呼應緊前面提到嘅祖先同先賢嘅講法，因為其實講到最尾，呢啲先至係代表一個國家靈魂核心嘅嘢啊嘛。因為無論移民帶嚟幾多經濟利益都好咧，呢個都係冇用嘅。因為佢哋其實只係為咗嚟到你呢個國家賺錢啫。而當你將自己嘅國家變成一個基本上只係俾大家賺錢嘅地方嘅時候，根本冇人係會尊重你。咁我點都好嘅，我一集就講到呢度先。咁由於我呢個禮拜就有少少感冒嘅關係咧，呢一集佢會比平時短啲。不過希望各位睇完都有得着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